品評嘅，就係大龍鳳酒樓嘅總廚大龍師傅嘅皇帝炒飯。好，居然將啲米釀喺基圍蝦裏邊嚟蒸熟，再用原隻吉品鮑魚揸汁，加上極品官燕嚟炒。表面上睇起上嚟平平無奇嘅炒飯，其實金雕玉砌，高深莫測，不愧有炒王嘅稱號。可惜水分太多，飯粒太軟影響口感，因為你連炒飯最基本嘅常識都忽略咗。要用隔夜飯炒啊，炒黃0分啊！跟住試食嘅就係錦江飯店大廚劉三師傅嘅錦繡多味魚。哇！居然用蘇眉頭、星斑貝、三刀腩、臘魚身、鶯歌尾嚟重新砌成一條魚，仲要一邊蒸一邊炸。每種魚2種食法，總共10種唔同味道。條魚真係受咗輻射咁喎，睇見就想嘔啦！你仲話叫我食0分，翻屋企自己檢討下。你咪就多嚿魚咯，你唔係多嚿魚，你係多咗幾嚿魚啊！你多咗幾嚿魚啊！即刻要試食嘅就係御膳坊陳東師傅嘅素菜金柳佛椰。咦？呢味齋菜材料變化豐富，刀工細膩，造型突出，連最難雕嘅豆腐都俾你雕到十分精細喎。雕幾耐啊？雕咗成日㗎啦。咁咪得個雕字，臭晒啦！你聞到嘛？聞到。不過主要呢個菜式呢，係顯示我快刀手嘅刀工啫。唔該，伸出你嘅左手，突出你嘅中指。快刀手就切選手，好嘢！而家只係整得5樣酒加大廚楊振天嗰味乾坤燒我啫，睇嚟今次要攞冠軍佢好穩陣啊！凍晒啦，0分，收工。咪住！佢乾坤燒喎，當然內有乾坤啊！其實我哋食裏邊啲禾花醬咋，啲禾花醬吸咗燒鵝嘅香味，而且保溫，喺呢個時間食啱好啊！每一個細節我都計算埋嘅。食神，你無話可說啩？精彩啊！今屆嘅至尊名廚終於誕生啦！睇住，都係0分。吓？喂，唔係啊嘛？點解啊？因為太醜樣。冇可能嘅，我哋黃花都係8中選1，無論身材樣貌都1等1喎。我並唔係指啲雀，係指閣下。我醜樣？喂，我請關送咩事啊？關事。市民見到閣下個樣，仲邊有胃口食，所以我都唔敢望你。醜樣冇罪㗎。有罪。作為一個廚師，應該考慮到食客最細微嘅心理，等於3級片嘅女星都要去隆胸嚟取悅觀眾。你有啲潛質嘅，不過整咗容先講。不過，放開你隻手啊！估唔到食神對菜式嘅要求係咁嚴格嘅。